啲線怕惡嘅，真係好多位佢又唔行，佢都咁樣撞我書包，咁我梗係唔望啦，係嘛？咁係咪係咁撞我書包，係咁撞我書包？係咯，都唔知你想點。我真係唔知佢想點啊！通常好多人行都唔會撞你書包㗎啦，係嘛？最近好多人啊！你睇到人哋就算係國內出嚟、大陸出嚟，人哋都唔會話咁樣黐埋咁實咁撞你。